各位大佬掉矛咯，又係遇到阿石仔明啊陰公，仲要叫埋個點擺嚟幫拖，想打死人咩？嗱呢條屋契佢有幾勁，相信唔使我多講，大家都知啦。佢係唯一一個令我吹水強發夢都喺度嗌住鬼仔羅上劈嘅對手。喺峽谷，好多人話佢幾乎係無敵手嘅存在㗎，我唔知大家點睇。雖然我經常都係俾佢打到閪咁，啱先仲送咗一血俾佢添，但佢點都估唔到我吹水強一個咁口硬嘅人，居然都會吹雞拖馬叫人嚟幫拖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並唔係我吹水強嘅逐漸風格，但鬼叫佢啱先叫我點買嚟搞震啊！佢做咗1，我咪做15咯，我直頭一嘢拍滿，攞你命3000。唔怪之得我玩暈晒都唔見人，原來你係走咗嚟呢度，你係咪驚咗我先？不過又難怪嘅，我癲起上嚟嗰陣時，我自己都驚啊！咪話你嗱呢下踢佢唔中咁點啊？冇所謂，我再一嘢又唔中咁有冇問題？冇問題，我鬼仔落成劈唔到咁又點啊？吔屎啊你！好似真係有啲失誤啊！不過唔緊要，等我食個豬腳飯腫個膽先。少少嘅失誤係絕對唔會影響到我吹水強扮嘢啊，唔係發揮嘅。仲夠膽喺度打條嘢，掃你嚟啦，收皮啦！問你死未？咁都算單身啦，嗱，最難我放低你嘅吓，都算你知驚。食條冰線先，就算我哋唔食啊，都係益晒個菠蘿包啫。呢個行業似乎有啲諗法，鬼仔落船劈，你推我不如我推你係嘛？嚟啦，我準備閃佢咯。算啦，又唔係機構壞，燒你老母飛刀，執個人頭。咩話？你居然夠膽當住我面喺度打龍？你可能仲未知江湖險惡嘅。嗱，我份人好公平嘅，條龍你可以攞走，但要留低你嘅人頭。個蛇仔明都過咗嚟，咁又點啊？我吹水強一抽二可以話佔盡優勢，就算係萬一有咩意外嘅話，最多係屎嘅啫。30秒之後又係一條好漢，怕條鐵啊！好似我吹水強呢挺咁唔怕死，又充滿知識同吹水技巧嘅人，我唔怕同你講，1抽5從來都唔係問題，抽唔抽得贏先係個問題。你個菠蘿包送重人頭，如果唔係成個兩品夜粥，幾乎俾你搶走咗添。大家行開，啲脆皮仔等我嚟，鬼仔落成劈，想控我。我吹水強最中意嘅就係打女仔，啊唔係脆皮仔，因為手尾肉啲嘅，我已經插唔掂啦。就好似呢個蛇仔明咁，雖然我係擁有單殺佢嘅能力，但我覺得都係群毆比較實際啲。嚟兄弟，啱佢，喂！你咬住個輔助做乜鬼啊，大佬？你咁狗奔隊友成集技能咁抌出去殺個輔助，好容易舐嘢噶，知冇？嗱，下次咪咁啦吓，嚟順住個西搞大佢。哇！呢個菠蘿包咁勇啊，重個風頭係嘛？呢啲咁嘅情況，梗係我打頭陣啦，係嘛？唔使驚，就佢。喂，走晒嘅，咁我點啊？